OK， 嗱個處境係咁嘅，個小朋友啊，到翻學啊，朝頭早你帶佢翻學嘅時候，點知好地地食完早餐都冇乜事，臨到要進入校門嘅時候，佢先至嚟喺度鬧情緒，我今日唔翻學啊咁喎。哇，咁你知啦，你帶完佢翻學，跟住你自己都要翻工噶嘛，係嘛？時間其實好緊迫噶嘛，係嗰個時候咧，佢先至鬧情緒。好啦，我想問啦，你會係邊一類嘅反應咧？我先講咗高能量家長先吓，你睇下中唔中下呢種表現方式？你咁樣媽咪真係好唔開心嘅，你再係咁咧，我叫爹哋嚟送你啦。唉，我唔理啦。嗱，呢個係第一種，第二種唔准喊，快啲入去。好，第三種，你永遠都係咁嘅，唔可以好好咁樣返一次學嘅，真係未見過咁唔聽話嘅細佬哥。好，第四咯，返幼稚園就要開心心，你睇下你朝頭早又唔想返嚟，放學又唔想走，有咩好咧？聽話，快啲跟老師入去。第五種，你可唔可以揾日朝頭早好好咁返學啊？每日你都係咁樣喊到唱大戲咁，你睇下你啲同學都睇住晒啦，哭啼啼好睇咩？好嗱，五種啊吓，睇下你中唔中？你平日帶細路仔嘅時候，係咪？咦，某程度你睇下進入呢一種狀態咧，或者進入呢種心態咧，或者係用呢一種口吻去同細路仔講嘢嘅咧？嗱，如果係咁，你就屬於高能量家長。OK， 好嗱，跟住我哋睇低能量嘅家長，同一件事佢哋點反應咯喎？好，第一個冇事㗎，唔使喊喎。你入到去幼稚園咧，就知道有幾好玩㗎啦。係啦，係啦。第二個點解唔想返幼稚園啊？你睇下人哋幾開心，點解你唔高興呢？第三個 BB 最乖，幼稚園老師啊最中意我 BB 㗎啦，係咪啊？你唔入去咧，老師一定問點解 BB 唔嚟啊？我都好掛住佢喎。第四個 BB，你睇下邊個嚟咗？哇，兩個老師嚟接你喎。你想跟阿黃老師定跟你老師入去啊？嗱，呢度咧就係一啲低能量嘅家長嘅手法，得唔得？咁你係咪傾向係呢種咁嘅手法去帶細路仔嘅咧？係嘛？好明顯你睇到高低能量咧，就係佢哋講嘢嘅語氣啦、態度啦，嘗試去引導細路仔嘅方式咧，都係好唔同嘅。好，咁啊，於是咧，我就想大家就先講講你係高能量嘅家長啦，定係低能量嘅家長，得唔得？好嗱，12種裏面咧，大家都會用到嘅。不過咧，我哋話咧，呢12種方式咧，係一啲叫12類區啊。家長講嘢嘅時候嘅12類區，類區之所以為類區咧，咁啊一定係有啲嘢唔係咁妥當啦，係咪？咁點解唔妥當咧？嗱，咁我哋睇一睇咯。嗱，好多時咧，其中一樣嘢咧，家長用得多咧，就係催促啊、威脅啊、嘲諷啊、批評係嘛？呢啲屬於好高能量嘅一啲方式嚇。高能量即係比較有逼迫力啦，啱唔啱啊？火力會猛少少啦。咁啊，有陣時走唔甩㗎。講真，做家長有陣時好猛㗎嘛，好燥㗎嘛。你知你又好想快，但係個細路仔又跟唔上，又或者唔跟啊嘛。咁你嗰啲火一嚟嘅時候咧，通常咧頭4行咧好多時就會中咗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件事如果冇咁急嘅時候嚇，仲可以有啲時間嘅時候，好多時啲家長就會採取下藍色框嘅呢一啲方法啊，講道理啦、說服佢啦、建議啦、分析啦、提問啦咁樣嚇，等佢自己諗咯，係咪？諗得好啦，咁啊最好就係佢跟你嘅道理啊，你引導嘅方式去回應，而做好佢嘅要做嘅嘢咯，係嘛？好。咁仲有最尾個3項咧，綠色嗱，大家望一望下，最尾個3項咧就屬於比較軟性少少嘅，讚佢啦、氹佢啦，或者轉移注意力，係咪？咁就通過氹佢嘅方式咧，
比較軟性啲咧，希望即係佢嘅情緒唔好咁激動啦，同埋慢慢佢唔記得嗰個情緒，係嘛？咁但係大家有冇發現咧？就係凡親最尾嗰3項嘅時候咧，細細個都仲可以俾你氹得住，大大下你發覺氹唔住啦。譬如轉移注意力咧，細個都仲可以，大大下就唔係咁容易俾你噶咯，係嘛？咁你話讚佢好唔好啊？讚佢咧，嗱，大家要留意一樣嘢啊。細細個咧，可能讚佢又係其中一種轉移佢注意力嘅方法，但大大下一唔受，嗱，唔單止唔受喎，仲有一種副作用咧。讚美就係咩咧？就係佢覺得你假，原來你呃鬼我嘅，你每次讚我咧，其實都係想轉移我注意力，又或者用讚嘅說話去蓋過佢嘅情緒。但你記住，細路仔處於當時嘅狀況咧，其實佢嘅負面情緒喺度醖釀緊。喺度好似熔岩咁湧緊啊，係嘛？細細個都仲可以，但大下嘅時候，佢嗰種情緒個激烈程度啊，係嘛？幅度大好多，就唔係呢1-2句讚美可以控得住佢。所以你發覺咧，最尾嗰3項咧係好細個都仲可以用下，大咗就冇乜用唔上啦，比較難少少。係嘛？咁亦都係，其實講真，最後都係轉移個注意力啫。最後嗰3項，但係個細路仔會大會叻，就唔會咁容易中計。OK，